550尺個單位，原先係2房間隔，而家變咗係3房間隔。有一間房係兒童房，有一間係房中房設計。呢個兒童房咧係仔仔住嘅，所以我又做翻咧活動門。咁同埋呢個櫃入邊可以仲用晒所有嘢，包括係掛衫同埋儲物。嚟緊主人房咧，事關呢個係 L 型嘅，用呢5根配件附咗翻去，仲用所有空間可以掛衫同埋儲物。嚟嗰個廚房咧，我個客戶有小朋友嘅，我防止佢撞，所以嗰個櫥櫃做個原創設計。啱啱聽到陳生介紹呢個兒童房咧，我已經覺得好吸引啦。但係最令我大開眼界嘅咧，就係呢個房中房嘅設計。呢間房中房咧，就係女女啦同埋工人姐姐兩份嘅。咁但係雖然佢哋兩個共用一個空間啦，但係因為呢個上下隔床嘅設計咧，都令到佢哋大家有大家嘅私人空間。好似呢個 area 係姐姐嘅話咧，咁都有姐姐嘅衣櫃嘅儲物空間嘅。呢個跟我一齊入去女女房睇下先。係啦，而女女呢一邊咧就係上格床，咁咧安排咗個樓梯俾佢上落之外咧，隔離仲有個扶手，令到佢上落嘅時候更加安全嘅。今日就睇住咁多先，唔知大家中唔中意呢個兒童房同埋房中房嘅設計咧？我哋 Sky One Design 定期都有唔同嘅裝修優惠，如果大家想知多啲嘅話，歡迎隨時聯絡我哋啊！